Twins 今日出席活動，阿 sa 有份演出嘅電影《白蛇傳說》係今屆威尼斯影展嘅參展電影。阿 sa，你喺威尼斯有冇啲咩奇遇啊？唔係，因為我見到 Keira Knightley， 我都好想去影相，佢直頭喺我前面經過咯。其實好好嘅個機會，但係唔好啦，唔可以咁樣丟臉噶嘛。阿 sa 話喺威尼斯行街嘅時候見到啲面具，咁你有冇買過俾 William 呢？冇啊，我驚佢反下我啊，我驚佢反下我啊，佢成日都嚇到我好驚啊，好難滴汗。William 成日嚇你㗎？佢成日好中意講鬼故，如果戴埋嗰啲面具講鬼故，肯定好嚇。阿 sa 嘅前夫鄭中基喺7月底已經同余思敏結婚。阿 sa， 你有冇啲咩祝福説話想同佢講啊？咁祝佢幸福咯。咁佢而家即係唔同咗個身份啦，係一個爸爸啦。咁我相信佢都係可以好升任做一個爸爸嘅。阿 sa 話而家未有計劃做媽咪住，但佢講笑咁話媽咪勉勵佢生咗仔之後身材會變好喎。我媽成日都話得㗎啦，你生完呢就有㗎啦，乜都有。